Oh my god!但係你本身香港冇揸學？冇，你驚啊開始？唔驚。買呢首車都 OK。好，咁快就飆到啦！因為有啲更加唔掂當嘅人我坐講。嚟啦！嗨，終於嚟到啦！今次嘅戰車啊！第一集首先呢，就會俾大家睇下 Marrakech 市內嘅交通狀況啦。跟住再睇埋翻我買旅遊保，個旅遊保個費用仲貴過張機票。但係我 surprise 其實我覺得乾淨。乾淨。係啊，我仲去咗幾度，我點解歐洲咁樣嘅啲建築同埋街？佢乾淨過歐洲添。我都覺得乾淨過歐洲。佢哋 Gypsy 喺度搞。哦，係。好等，好等，係啊，咁都要直去咯。隔離啲咩？隔離應該都係直去或者轉右咯。係咁樣嘅，呢度好正嘅，我覺得。佢講下包唔彎下包嚟嘅。呢個咪彎下包，係咯係咯，佢亂嚟嘅嘛，有位就去嘅啦嘛。不過歐洲有啲地方都係咁啊，佢係。勁多條線，啲6條線嘅迴旋處咧，啲車都係咁樣上。我上次喺邊度咧？葡萄牙係咯。依家呢個彎包咩事？係咯，係唔知做咩。做咩個圈咁啊？啲車係圍咗個圈嘅喎。但係點解唔去啊？因為我執住咗。我係入呢條線啊！係啊，好似係啊，呢條嗰條係啊，係。竟然有3條線！哇！哇！跟住好順利咁樣出咗嚟，仲要睇人啦，睇車啦。到咗咯喎，架車喺邊啊？我哋歪咗喎，應該先另一邊嗰條。係咩？今次揀嘅呢間酒店平平地，同埋諗住遠離少少歐麥甸娜，佢就冇包停車場，不過樓下都有啲街邊嘅泊車，會收你少少嘅費用啦，同埋態度都幾好。咁頭先咁嘅話，我會好容易就會咧，直頭 skip 咗嗰個彎下包咧，直接去 level。其實我睇唔到架，我係見到前架車咁樣走，我先跟佢咋，我係睇唔到，我以為真係就咁去嘅咗。頭先我以為就咁去，係咯，見到你彎下包，啊，原來咁樣。俾你睇多次，你又睇唔睇到咧？我以為起碼都係呢個車啊，即係啱啱嗰個太多車今日。而家呢個我覺得都會正常。最驚就係咧黑掹掹咧，佢哋啲人咧啲衫真係嘅喎，黑色嘅喎，就咁一塊袍咁樣行出嚟。Turn right onto N7, then slide left onto Avenue Ahmed Boucala. Left onto Avenue Ahmed Boucala, then turn right. 點解呢度？睇下先。keep 住左邊。嗰度入去。最中間會叫條女睇。係死都八達，但有個人喺度行咯。黐線，好正嘅，但係呢度有燈嘅咩？點解我唔去得嘅？即係互搶㗎嘛！我見到架的士咁禮讓咁樣，就以為點解啊？我放一個你就唔放，又呢啲就咁樣啊？紅燈啊！哇！有冇燈啊？我睇唔到就係冇燈。頭先嗰邊有㗎，頭先有㗎。
即係其實佢呢個係有燈嘅。有㗎，啱啱我見到紅燈變綠燈俾人撥啊嘛，係咯，所以係有燈，燈但我睇唔到，可能喺嗰度，唔知睇唔睇到。你試下睇下，陣間有咩唔到？交低個窗，睇住出邊有冇電單車？睇唔到啊！隔離嗰個話佢會睇。隔離嗰個啊？隔離嗰人佢話咁樣，你睇佢咯。去得啦嘛？去得啦。咁可唔可以行快啲啊？靚仔，行啦，唔理佢。讓你又呢度啊，係。 200 meters, turn right. 不斷每排都入去個停車場嘛，似係喎。要準備錢喎張卡，有冇錢咧？我有啊。How much? Six. 咁平。OK。 1 dirham, 1 dirham, One dirham, one dirham. 1蚊入。 1蚊。1蚊。哦 ，OK，thank you。15蚊。15蚊。幾15？跟住攞埋呢個。 下一集將會開始沙漠之旅，記住留意啦！